今日同大家介紹一款最新嘅市場上首款啊，15.6寸。哇，15.6寸啊！最新嘅。啊，最新嘅。係市場上嘅有10.1咧、11寸咧、12寸咧、14寸咧，呢個係15.6。15.6。係，我同大家。佢咧係 touch more 嚟嘅，有酸啊，拉影拉長啊，拉影拉近啊都得嘅。你睇下呢個係咪好似個頭咁樣啊？可以剪啊。係啊。下邊咧又可以加枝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 Pan，我而家喺華強北啊。咁啊，李小姐話俾我聽咧，佢哋鋪頭出咗個都幾大尺寸嘅15.6寸嘅平板電腦。咁同埋佢鋪頭咧有好多運動相機啊，咁啊要介紹俾大家嘅。咁佢產品都幾多嘅。咁我而家去李小姐嘅鋪頭，等下李小姐介紹俾大家。華強北地鐵站 E2 出口，轉右手邊，認住中國移動，向前行，大概係30-40米左右。賽格通訊市場經濟大廈，右手邊呢個路口。記住啊，右手邊呢個路口一直向前行，沿住呢個通道 A06 檔 E 路口。Hello， 李小姐。今日同大家介紹一款最新嘅市場上首款啊，15.6寸。哇，15.6寸啊！最新嘅。啊，最新嘅。係市場上嘅有10.1咧、11寸咧、12寸咧、14寸咧，呢個係15.6。15.6。係。而家同大家咧講下呢個市場上最大嘅15.6寸，你睇睇呢個11寸，呢個10.1，全部有得 size 可以比嘅。而家咧呢隻機咧好多功能嘅，你睇下所有啲功能，國際版嚟嘅。國際版。係。YouTube 啊、Netflix 啊呢啲全部都有嘅。大家想要下載 download 啲咩嘢啊，全部可以同大家免費 download。想睇啲咩嘢開心劇啊，全部都有晒㗎啦，因為佢國際版。同埋咧呢隻機咧，佢個內存係最大嘅，我哋就唔開嘅，6+128。6+128。係。有啲咧講緊話1T 啊，話啲乜嘢啊，我哋就唔講啦，大家知道㗎啦，心中有數咁就得㗎啦。你睇下高清屏。高清屏。係唔反光嘅，你睇睇，全部都有晒。同埋上抖音啊、應用寶啊呢啲全部都有嘅，TikTok啊呢啲啊、Google Play 啊呢啲全部都有晒㗎啦。同埋只要屏幕又大，大家舒服啲嘛睇上嚟。當電視睇都得喎。係啦，當電視同埋佢可以送個皮套啊，呢啲隨身帶啊，去邊度都得，又唔佔地方。李小姐呢個？玲姐呢款咁大尺寸嘅 iPad 係幾錢㗎？呢隻而家目前咧，我哋本身咧就賣到1799嘅。而家咧，大家見到呢條片咧，或者阿 Pin 個粉絲咧，我就送埋呢個1TB 個手指。然之後就俾大家好價錢。呢個手指係1TB 嘅。係。呢個咧而家價錢咧就1599。1599，再送1TB 嘅手指，哇，好抵喎！係。李小姐呢個好似係14寸嘅 iPad 嚟㗎嘛？係啊，呢個14寸都唔錯嘅，係6+128。6+128G。係。仲有送埋鍵盤啊、鼠標啊呢啲全部，充摩筆啊全部都有。係。咁呢個賣幾錢咧？呢個俾大家優惠價錢1380。1380。係好價錢啊！大家快啲過嚟落單啦！好啊好啊！而家都好多隻款平板啊，15.6啊、14寸啊、11寸啊。而家講緊呢隻咧就目前夠緊特價，全部同樣電影啊，所有啲嘢都睇到嘅 ，YouTube、Netflix 啊，全部都有。大家想睇開心劇場都有嘅，全部所有都有。而家夠緊特價俾大家，該送啲嘢全部有㗎，鍵盤、鼠標呢啲全部有晒。貓屎啊！呢啲全部有㗎啦，一套嘢齊晒㗎啦。你睇睇
觸摸筆啊，又可以俾大家換翻英式插頭，耳機都有埋，同埋貼膜都有啊，所有都有啊。而家呢個俾大家好價錢啊！4叉叉叉呢隻4叉叉啊！係啦。啊，即係400幾蚊。係 OK。嗯。大家有心買咧就可以加我微信啊，然之後鋪頭好多種選擇。大家好啊！而家可以買平板嘅話，可以中意唱歌啲朋友咧，可以搭埋買埋呢個卡拉 OK 深水品牌。呢個咧而家買咧有2支咪送。你睇睇，價錢咧一樣俾大家好價錢。260。哇！李小姐呢度有一款係6K 嘅手持嘅運動相機喎。係啊，呢隻首款啊。首款啊。係 YouTube 大家未見過嘅，我而家開箱俾大家睇睇。係咪似一個美少女啊？係喎。苗條淑女啊，君子好逑啊，係咪？佢仲有個手機延長柄添。唔係，呢個係加長電池嚟嘅。哦，呢個係加長電池嚟嘅。可以時間續航比較長啲啊嘛，因為大家以前咧嗰啲咩嘢5K 啊、4K 啊呢啲啊時間會短少少啊嘛。而家加咗呢個上去咧，今日時間超長，可能續航差唔多有10個鐘咯。哇！10個鐘嘅續航時間。係啊，同埋佢個清晰度係非常之高嘅。佢有6K 個像素。同埋雙 cam。雙 cam。啊！而家着緊機係嘛？係。呢個有層膜嘅。同埋佢咧係 touch 膜嚟嘅，有酸啊，拉影拉長啊，拉影拉近啊都得嘅。你睇下呢個係咪好似個頭咁樣啊？可以剪啊。係啊。下邊咧又可以加支架，同埋咧佢又可以遙控拍攝。有遙控可以擺喺電單車都得嘅。充電咧又方便係 Type-C口。呢邊咧就插 SD 卡，呢邊充電係 C 口嚟嘅。屏幕係可以自己按照自己要求。呢個可以觸摸屏係嘛？係啦，所以就首款咯。以前嗰啲都係冇 Touch 摸嚟嘅，呢隻有 Touch 摸嚟嘅。同埋可以你睇睇，可以拉影拉長啊。拉近距離啊，都得嘅。因為呢度屏幕咧，因為佢做得細啊嘛，屏幕就唔算特別大。我而家可以 WiFi， 同埋啲桌面咧比較簡單，啲人全部都大概識用咯。呢度開 WiFi， 全部有顯示喺呢度。呢度開 WiFi 可以俾大家展示下。長撳開 WiFi。長撳就可以開 WiFi。過渡手機俾大家睇睇。係，大家開始呢個 WiFi 就可以彈出呢個畫面，可以手機對配又得。呢個 download 個 app 先，呢度個 app 咧就係呢個名稱。然之後我哋而家入去，可以用手機相機配對又得，直接喺呢度撳字配對呢個名稱，呢度有顯示嘅。有顯示呢個名稱，我哋而家就入去。對配咗之後就入去呢個 app 呢度入邊進入，你睇下咁清楚。你將個屏幕拉埋先，係，稍等，哎呀，好靚，非常之靚，因為佢已經做到6K 嘅啦。市場唯一款咁細個 cam， 然之後可以做到咁清，又唔會窒嘅，一啲都唔會窒嘅。係啊，我而家影到鋪頭出門口，好靚。呢個防唔防水㗎？呢個就唔防水啦。因為佢係可以做騎行用，又可以做車 cam 用。入邊咁多功能，你睇睇。可以前橫錄像啊，呢啲所有都有嘅。佢有拉影拉近都有嘅，其他未做到呢個功能嘅。喺呢度設置又得，呢度可以直接錄像，咁啊 OK 嘅啦。喺呢度錄又得，錄完之後撳停。可以即刻播電腦睇嘅啦。即刻可以播電腦睇㗎。係。
而家現時俾啱先錄過一點點少少視頻俾大家睇，就可以直接撳呢度。啱先係呢一段，你睇下咁高清個畫面。係啊，即錄即播放。好清啊！李小姐呢個運動相機幾錢㗎買？係啊，呢隻而家目前買咧有送埋旅錢卡，128支嗰個旅錢卡送埋，再送埋呢個支架。本身咧跟機過嚟有遙控，有埋呢個好重要嘅啲嘢，就係可以搞喺單車度騎行。下邊咧係攞口，又可以做行車記錄而用，時間續行又長。而家俾大家粉絲價，親人價799。799。哇！李小姐，你今日介紹啲產品真係驚喜不斷喎。係啊，而家俾大家有一個驚喜個產品啊！呢個係運動相機8K 喎。8K 啊！係咪大家都係未喺 YouTube 度展示過㗎啦？係啊，8K 喎。同埋啲材質啊，比之前嗰啲係完全唔同嘅。佢有少少金屬個外觀。同埋只要佢質素啊，8K 啊，做到8K啊，之前係6K。上次係5K、6K，而家係8K。哇！8K 嘅真係第一次見。係，同埋只要咧大家中意拍攝啲嘢，佢又有防水，全部都有晒。有防水膠盒。係。而家買咧，大家都係一樣有送個旅錢卡。大家咧，因為呢度展示咧嗰個效果咧，就話唔係展示唔到佢個效果啊。因為大家睇到咧，因為佢少少硬落。又睇唔出佢個最佳嗰個效果啊！大家有興趣咧，就過嚟鋪頭呢度直接試啊！我哋直接可以體驗俾大家睇。咁呢個賣幾錢嘅呢個？呢個俾大家一樣送埋旅錢卡，咁樣咧就599。599啊，8K 喎，哇真係犀利！送埋旅錢卡有幾大㗎個旅錢卡？128。128，好嘅，唔該晒。小姐呢個係咪360相機嚟㗎？唔係，呢個係350。350相機？係啊，都係最新嘅，有雙屏咧，前邊後邊都可以見到，又可以連接手機，同埋送個隨機過嚟有個防水殼。防水殼。係，大家中意游水都有可以嘅，有30米個防水，同埋佢本身有啲配件。有咁多，又有腳架。有腳架。係可以擺喺車度，電單車可以做車 cam，呢啲全部都可以。佢續行都有幾個時間嘅，都應該有4-5個鐘咯。遙控呢啲全部都有晒㗎啦。續行係4-5個鐘。係。同埋只要佢有雙屏顯示，可以後邊顯示咧，前面顯示，影自己又得喎。擺喺邊度又方便，同埋佢個只要個電芯咧，佢係可以攞出嚟嘅。電芯可以攞出嚟嘅。呢個都係一個特色，係可以大家要時間長啲嘅話，可以買多一塊電芯。買多個電芯大概要幾錢啊？呢個俾大家都係好價錢㗎啦。而家送埋啲嘢咧，450蚊，送埋一張128支嗰個旅錢卡。128支個旅錢卡，即係呢台運動相機係450。係好抵玩，好抵玩喎！係，大家我呢度好多騎行呢啲產品，車 cam 啊，同埋啲運動相機啊，全部都有，大家可以自由過嚟選擇。價錢咧有高到低都有，200幾蚊到600幾蚊，全部都有晒㗎啦。好啊，李小姐呢度咧360相機嘅話都有好多款嘅，都係影石360嘅，X5啊、X4啊，仲有呢兩款，呢一款黑色嘅款我第一次見。呢個X5啦，跟住呢個X4啦，呢個咧就係掛喺第一視覺㗎，呢個應該係，真係好多靚嘢喎！李小姐鋪頭。係，同大家介紹下呢啲超級快充，你睇下呢個而家都係最新嘅800瓦，有咁多插口，全部有分晒好㗎啦，大家可以見到㗎啦。USB Type C 啊，而家好多都係 Type C 嚟噶嘛。有600、730、800瓦3種。可以大家選擇，有300嘅都有。300都有。係300，大家視頻應該見到好多嘅啦，就同大家講下價錢，今日 OK 啦。好啊。
呢個800瓦咧就俾大家299。299800瓦。係730瓦嘅咧就280蚊。280蚊。呢個600瓦咧就係238。哦，都相差唔大喎。係，只有俾大家粉絲㗎啊嘛。好啊。咁仲有呢款咧？呢款啊，係咪似個城堡咧？係啦，好似個城堡啊。有開關嘅，你睇睇。3合一。3合一。係可以充埋手錶，充埋耳機。呢度可以充埋手機，全部係開關嚟嘅，好靚嘅呢隻。係喎，幾好款喎。呢隻咧而家俾大家粉絲價168。168。好嘅，唔該晒。而家同大家介紹一隻超強勁嘅吹風機啊！吹塵又得，清潔衛生又得。呢隻機咧有3個顏色，有黃色、有紅色、黑色都有埋，俾大家睇睇。又可以換電芯，只要係方便，帶上飛機又得。佢本身一個間機一個，仲送埋一個，總共有2粒大電芯。呢個係電芯嚟嘅。係電芯嚟嘅，佢係比較低嘅。比較細嘅。因為個風力夠大啊嘛，所以佢送多一個俾大家備用。哦，咁而家我哋試下啲風力好唔好啊？好。哇，好大力啊！全部有嘢，入邊有嘢嘅。哦，全部入邊有產品嘅，唔係空殼嚟嘅呢個。哇，好大風力喎！試多次。哇！真係吹到喐晒喎！而家啲款機好似平咗係嘛？係呢隻機拍過㗎啦，因為而家點解會平咧？因為而家有國家津貼啊，有補翻15%個升，所以我呢個同大家講下啲價錢。而家之前咧，你官網查咧，全部係2300幾嘅啦。而家價錢咧，同大家變翻一叉。好嘅，話平咗好多喎。係，大家有興趣嘅過嚟體驗，同埋啲效果又唔同嘅，同埋我哋呢間咧係官方指示嘅，官方公司指定個點啊。官方銷售點。係，官方銷售點，同埋我哋有送好多嘢俾大家嘅啦。價錢可以過嚟鋪頭度傾啊。好啊。一定俾大家驚喜。好嘅，唔該晒。咁啊，6·1兒童節就快到啦！李小姐話俾我哋聽咧，就如果喺佢鋪頭買任何產品嘅話，都會送一個兒童嘅手寫板。